Hello，我係 Fanny。嗱，一睇就知我而家喺邊啦。而家我又翻嚟downtown帶大家睇樓啦。嗱，最近咧投資者嘅朋友咧就問下我，喂 Fanny，會唔會有啲筍盤可以呢期可以買下啊？咁啊當然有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專登帶大家嚟睇一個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單位喎。咁我而家喺邊咧？我而家就係喺 Concord City Place。嗱，大家都知道咧。呢一個喺多倫多市中心咧，一個非常之大嘅綜合興建嘅一個住宅社區其中之一嚟㗎。呢一個位置靚嘅地方就係因為佢佔地係有成45英畝，有30座大廈。佢係鄰近咧呢個 CN Tower 啦、Rogers Centre 啦、Lake Ontario 啦，非常之靚㗎。咁而佢住嘅人咧，通常都係一啲嘅專業人士啦、後生啲嘅，或者係有啲小朋友嘅後生嘅 family 住喺呢度㗎喎。點樣為啲性價比高咧？因為呢個位置佢係鄰近於 Entertainment District 同埋 Financial District 啲比較貴啲嘅 area， 咁呢個係平少少嘅。雖然佢平少少，但係佢個社區非常之完善。佢有乜嘢咧？嗱，又有 community centre 啦，有好多個 supermarket 啦，有公園啦，有好多食肆，有飲下咖啡啊，嘆下 croissant 啊，亦都好清幽㗎。今日好開心揾到個單位，佢係喺85號 Queen's Walk 高層冇阻擋非常開揚嘅一個單位，係咪好想知咩樣咧？跟我過嚟睇下。哇，睇下幾靚！嗱，而家我哋喺高層39樓嘅單位，你可以睇到而家係蔚藍嘅天空啦。咁同埋依個層數咧，當其時真係 premium 嚟㗎，即係高層單位都要加錢先買到嘅。咁你見到好靚啦。咁而家呢邊咧係北面嚟嘅，咁啊前邊你見到咧係 Fashion District 嚟㗎 ，Entertainment District 同埋 Financial District 都係好近而家有呢個位置嘅。咁呢個真係大單位啦，近600尺㗎，570尺，好少有一個一房單位咧係咁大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自己住咧好舒服嘅。咁你見到咧而家呢一個家私就擺翻呢個一個 living room 嘅位啦。咁其實呢一個位置咧，你可以擺一個 L shape 嘅 sofa 又得啦，或者你係可以甚至乎調翻轉擺電視機又得嘅喎。你望到呢個好靚啦，咁你望翻呢度，點解我話大咧？其實可以 show 到俾你睇㗎。嗱，你見唔見到個房喺度啊？我幾中意呢個 design 嘅喎，因為點解咧？平時你一個人住或者兩個人住嘅時候，你開咗佢，咁咪可以走嚟走去係咪？但係瞓覺嘅時候或者有朋友嚟咧，俾你睇下佢嘅厲害。你睇下佢有3塊㗎磨砂玻璃嘅，你睇下，哇真係好好啊！你就算閂咗門之後咧，其實你望出嚟咧都係咁光猛㗎。你可以見到點解要 show 俾你睇咧？因為你見到呢個 panel 咧係好闊㗎。咁你見到3塊咁闊嘅磨砂玻璃嘅 panel 喎，咁係好 flexible 嘅 design 嚟嘅。咁我幾中意呢一個。咁當其時咧 Concord 出呢一座 Spectra 同埋隔離 Cross 咧，其實我都有做預售嘅。咁我都做咗好多單位，都買咗幾多我朋友嘅。咁嗱呢一個位置咧，你入到嚟見到間房啦。咁你見到呢個而家今日呢個就擺咗個 queen size bed 啦，咁樣3邊落床啦，好靚。呢一種嘅 model 咧，都真係買 condo 人最中意嘅，即係長方形啊，冇嘥位。呢一個單位咧都係落地玻璃喎，超勁大嘅睡房啦。咁你過翻嚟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叫做 walk through 啦，就去到個 ensuite 嗰度。你見到哇，呢個門都好大啊！嗱，你睇下衣櫃幾厲害。當然啦，我哋睇 size 點睇咧，就係睇去到門佢個 panel 有幾大啦。咁係一個 slide door 啦，好順啊呢個，同埋佢嘅闊度好長。而家就擺咗2塊鏡啦，係咪？譬如平時有啲人係擺啲 dresser 喺度咧，都夠晒位喎。咁啊過到呢邊啦。咁呢一個咧係一房1次嘅單位，但係好貼心啊，因為佢喺個睡房度咁闊嚇，又嚟翻呢一個浴缸啦。咁有好多時候年輕才俊，其實真係呢度好多係一個人住嘅，後生仔或者你本來父母住 uptown 啦，係咪？你翻工啦近啦，咁你就自己租或者買個單位。咁我自己都有一個客人咧，係之前同我租 exactly 呢個單位，後期咧佢儲到啲錢幾年之後咧，我真係幫佢喺呢一座大廈買咗一個 exactly，因為佢太中意啦。咁你望到呢個洗手間好靚啦，一個 4 piece 啦，咁同埋你見到佢個 vanity 啦，同埋個鏡都好靚好大嘅，我好中意呢一個單位。咁你再望下嚟呢度啦，咁佢就係直頭喺個洗手間裏邊有一個 laundry 喎，咁我幾中意呢個 design，因為佢唔使喺出邊有好多道門啊，咁其實你就真係沖涼嗰時你咪順便揼埋落去，咁啊好方便。咁啊過翻嚟呢度咧就係都係同一個洗手間嚟嘅，咁有2道門，咁你諗下個空間咁幾好。好啦，出翻嚟呢度啦，咁你見到啦，一個1字形廚房係好大喎，咁你見到係個 granite countertop
啦，咁佢有個洗碗碟機喺呢度啦。而家你見到咧，嗰啲櫃都唔錯啊。咁啊，仲有呢個星盤好闊啦 ，backsplash 啦，咁啊唔會彈到啲油啊或者水啦。咁同埋過翻嚟有個 smooth top 嘅 oven 啦，同埋個 stove 啦，同埋佢都會用翻個 microwave 嘅抽油煙機。其實好多時候咧，啲年輕才俊就唔係真係煮好多嘢食嘅，咁其實好夠用，同埋就慳位。咁你會多咗一個微波爐喺呢一度嘅。咁你再見到咧有個冰箱啦，咁仲要獨立一個空間俾佢。咁你見到仲有一個 full size 嘅雪櫃喎。你諗下而家其實新嘅 condo 都係咁細嘅啫嘛，係咪？咁呢個 full size 好用喎，即係等於一間獨立屋咁，係咪？哇！呢度就 entrance 啦，咁啊再加埋哇入門口有個幾好嘅衣櫃可以掛下褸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咧，咁你再望下，其實佢個位置好闊喎。咁呢度都可以擺到一張圓形喎，係咪？4張凳都得，3張凳又得。咁你見到嗰個闊度好闊啊，咁就知道其實呢個 size 好好咯。咁啊，等到我同大家總結下呢間屋嘅 data 啊。嗱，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個 condo 嘅 data。嗱，呢個 condo 咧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鄰近喺 entertainment district 同埋 financial district 一個非常完善社區嘅一個住宅區嚟嘅喎。咁呢個 Concourse City Place 佢30座大廈裏邊咧，包括咗好多嘅 supermarket 啦，行入去好多嘢食啦，有 croissant 啦，有咖啡飲啦，咁同埋鄰近好多咖啡店啦，咁有唔同嘅食肆啦咁樣，咁仲有交通非常之方便㗎，仲有好近咧 CN Tower 啦 ，Rogers Centre 又可以睇下波啦。講到呢度，咁啊，梗係想知道呢間屋嘅 data 啦。咁其實呢個 condo 咧好大嚇，係有570尺，一房一洗手間，同埋有一個 locker 嘅。個管理費非常平，係就504蚊。地稅咧就係2418蚊一年嘅。最正嘅地方就係佢價錢啦。而家呢個價錢咧只係嗌56萬5嘅咋，真係56萬5，你可以擁有一個咁靚嘅地方。因為其實同類型嘅單位咧，我哋之前係做緊近70萬嘅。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咁真係盡快揾我哋啦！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咧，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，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啦。咁啊，下次見啦！